喂，hello，公司啊，嗱，歡迎收睇每週觀匯報啦，又到禮拜五，咁啊上個禮拜六咧，咁我哋情懷車展第7屆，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捧場先啦，咁啊嗰日咧成日都非常之好嘅天氣啦，好嘅氣氛啦，咁同埋我哋好多嘅 friend 好熱情，咁我其實每年咧都好期待嗰一日可以同大家一齊見面啊、互動啊咁樣，特別係舞台上邊可以展現下自己歌喉，同大家一齊唱下歌嗰幾首歌啦嚇，咁今年咧有少美中不足咧，係因為往年咧我哋褪車咧。起碼係褪車褪到凌晨2、3點嘅，咁今年係優化咗啦。我哋12點零鐘咧就全部車停好晒、褪好晒，因為場方咧會早交個場地俾我哋，所以咧一早就已經搭建晒所有舞台，所以我哋褪車就好順利啦，優化咗呢個環節。咁但係變相咧就我哋全個舞台啲燈光、音響設備全部就未裝嘅，咁我哋冇理由等到佢3、4點裝好再試咪啊嘛，因為第日要唱歌，肯定要翻去補下眠啊，揸緊時間瞓覺休息咁樣，所以咧就冇調試到最佳嘅狀態。所以今年唱歌咧，我感覺係好吃力，嗰個耳返啊，同埋現場我出邊我唔知點樣啦，但係睇翻嗰啲錄播咧，我哋啲 friend 發翻拍上嚟發上去 B 站啊，好多 B 站同埋抖音都好多嘛，多謝大家同我留下呢個倩影先啦。咁但係聽翻我自己嘅耳返咧，哇！真係唱到真係嗌救命，完全同清唱冇區別，鮮聲力竭。咁後來咧，當晚我仲同啲 friend 叫做係，我。早嗰10頭8日，我已經係又戒8+1啦，又戒熱氣嘢啦，等等咁樣，咁啊哇嗰一晚就放開嚟咩啦？第日我失咗聲，星期日足足係啞咗啊！咁同埋咧就星期日到晚黑10點鐘咧，我啲夜貓嚟啊嘛，平時1、2點先瞓噶嘛，嗰日到10點半到，阿嘉慧望住我話：哇！你睇下你樣咩叫萬念俱灰嘅樣啊？嗰個眼圈又大，個樣又殘揼晒咁樣，哇！真係好攰，嗰啲攰氣上嚟啦。咁啊〜點樣講都好，咁啊就算唱得唔係咁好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咁明年咧，我會調教好晒，確保一個最佳嘅狀態，再見大家。咁啊，再次感謝你哋所有朋友嘅到場啦，多謝你哋嘅互動啦，同埋我哋扯大欖嗰班大力士啊，好給力啊！我哋嗰11位兄弟扯到身水身汗，咁啊辛苦晒先。咁但係我應承你哋啊，年年都諗啲好玩嘅嘢嚟糟質下你哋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過咗一個最開心嘅盛事，咁我哋又回復翻我哋嘅工作狀態啦。咁我哋揸緊時間咧，都同我哋大家講一講呢個禮拜我哋車間嘅啲狀況。咁11月份咧，基本上我哋今年咧已經係倒數階段啦，倒數仲有2個月啦。咁11月份已經係到月尾啦。咁我哋亦都係揸緊時間，希望喺今年咧可以創好啲嘅佳績啦咁樣。咁但係點講咧？我哋維修行業都係㗎啦，都有啲係睇住個大環境啦，咁同埋我哋嘅產能，因為擰螺絲，你一口螺絲30下先緊嘅，你10個人圍住都冇用㗎嘛，所以我哋產能係有限嘅，咁只可以喺我哋有限嘅個零月裏邊，盡量去將我哋車主有啲咩問題，盡快同你排憂解難。第一係幫你去快速解決問題，第二咧係幫你預約嘅車主可以快速等你哋到店，第三咧都幫我哋自己嘅業績可以快啲提高啲。OK， 嗱停車場講起先，我哋停車場咧就停住幾個車，又唔係好多車要整嘅啫。出邊嗰架 GT 咧，唔係 GT 就洗車嘅。咁另外依架007亦都係洗車嘅，冇咩好講。咁啊，邦姐架車咧就喺我哋限行嘅 last 嗰2日咧，咁啊之前我就講過啦，佢試過死火，咁原因就有條管就跌咗落嚟。咁後來我哋仲有一個電腦故障咧，就係嗰個 CAS 嗰個電腦，就係方向盤嘅防盜電腦嚟嘅。咁佢會有咩咧？佢會有個故障燈。一個方向盤隔離有個鎖仔，就係呢個電腦嘅問題。咁其實開起身係冇影響嘅，但係如果真係長期故障，即係我哋燒完馬佢冇問題就冇問題啦。但係當佢一有長期故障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着唔到車。當佢着咗呢個故障燈咧，着車會好難。當佢長着同埋長期出現一個故障咧，就着唔到車。咁嗰陣時我係同阿邦姐講過㗎嘛，我話到時有問題先再換啦，反正知道呢樣嘢就得啦咁樣。咁後來咧，臨到限行結束嘅前2日咧，咁佢有一日就開走啦，好似同啲同事去睇我哋情懷車展個場地嘅過程中咧，就成日搏命死火。咁佢話：哎呀，公司啊，都係唔好等啦，你同我搞咗佢啦。其實呢樣死火咧，同我電腦冇乜關係嘅。咁後來，既然話搞就同佢搞佢。的而且確，女士開車咧，費事喺路上或者係去到遠頂嗰啲咩拋錨啊啲咁樣，佢會好彷徨。咁所以就翻嚟同佢搞啦。嗰個電腦唔貴嘅，1000幾百嘅啫。咁後來死火呢樣嘢係咩咧？原因就係佢呢條進氣管咧，佢之前係依個位置，成條管係甩咗嘅。咁而家就同佢掂翻再碼翻死，依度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死火搏命死火，成日要着車，成日死火，呢個原因咧，我哋再加壓就發現佢原來呢個地方咧，因為啲膠老化，佢呢個係啱一個接口嚟嘅，硬膠嚟嘅，啲硬膠就硬膠晒，所以咧就喺個地方漏氣。咁我哋打咗煙霧先會
發現到呢一樣嘢，咁而家同佢打交去黐死佢，咁再試過尋晚我試咗一晚車咧，就唔會出現呢個狀況啦。咁同埋都賴到賴啦，整啦，咁啊整埋個電腦，咁而家亦都唔會報嗰個故障啦。咁同埋我開咧就嗱，女士開車咧就有少少嘅後知後覺嘅，我開咧就感覺底盤係鬆散㗎啦，已經有啲，佢又唔會話避震冧啊，亦都唔會，反而嗰啲大氹佢就會有異響。咁啊，可能女士就唔覺嘅。咁我呢個到時我等阿幫車忙完咧，我就會同佢講講，因為車你買到而家差唔多2年啊嘛，所以你成日都會袋住部用住咧，佢肯定有啲機件老化，同埋咧唔排除買嗰陣時第一次整備咧未有呢個問題發生，所以就唔理佢住。但係你開得2年咧，以前未有問題咧，嗰啲配件已經開始有問題啦，所以會有呢個異響。咁就女士開車都要個耳仔要靈啲，真係㗎，因為其實感受到嘅，你成日開住部車，你會有感覺㗎嘛。咁啊，唔好諱疾忌醫。其實整車唔係好貴啫。當你如果少少問題唔解決，佢成抽擺避震有一個力學咁樣上去，就可能會成個系統都會有問題。咁你就唔花貴都唔得啦。啊，咁呢個就係提醒一下啦。咁進一步，我就會同阿幫車再溝通個底盤嗰一樣嘢嚇。咁另外嗱，呢個 C180，呢個 C 仔咧就其實嚟咗都有成2個禮拜啦，但係未上過我哋匯報嘅。咁個原因咧嗱，第一個波箱要大修嘅呢架車，咁第二個咧佢一掛檔，就算唔開，原地一掛檔，佢會咯一聲好響，咁就係尾牙嘅問題。咁先就去整波箱嗰度就同佢解決咗波箱同埋呢個尾牙。咁啊2個項目加埋咧就大約8000零蚊整好晒。咁尾牙咧係冇得整嘅，尾牙因為入邊蝕咗係冇得整嘅，就同佢換咗個拆車。咁而家我哋感覺咧就係原地掛檔啊，開起身都正常㗎啦，但係咧就有少少嘅換檔嘅時候會有少少嘅聲，咁呢個聲咧仲係我哋接受嘅範圍內。當然啦，呢個尾牙唔係全新啊嘛，係拆車件啊嘛。咁你一部都係有翻咁上一年份嘅車，你呢個尾牙新極都有譜啊。但係咧總比你之前嗰個要好，都叫做解決咗呢個問題㗎啦。咁其次咧，翻到嚟中心咧就要再作下一步嘅維修啦，包括個方向機係有異響嘅，同埋漏油嘅。咁方向機咧嗱，全新好貴啊，全新萬幾13,000蚊，13,500。咁我同佢揾碌拆車嘅，就2000零蚊搞掂。咁其他仲有啲底盤嘅直臂啦，機腳前避震啦，避震頂膠啦，啲壓力軸承啊，都係避震底盤為主，一啲防塵套啊、緩衝膠啊咁樣。咁同埋就清積碳嘅，所以換埋進氣歧管電，仲有個 VVT 電磁閥有漏油，所以同佢換埋佢。咁啊傳單落嚟連埋搞呢個波箱尾牙嗱8000幾啦。咁傳單落嚟有2萬零蚊啊！咁而家就係啱尋日翻到嚟，咁啊尋日我哋翻到嚟，尋晚封開咗一晚，試咗個尾牙同個波箱冇問題咧，我哋再按單往下施工，係啦。咁啊都冇咩，都係常規嘢啫。依架車係行咗10萬鬆啲公里啊，咁啊都係常規嘅一啲整備啦，都冇咩特別嘅。咁另外嗱，依家咧就袁啟俊，同樣我哋個廠車一樣嘅50仔，咁你睇條友搞到幾鬼靚啊，係嘛？佢之前咧啱啱攞呢部車翻嚟嗰陣時咧，佢就整色整水，將我哋營地嗰部咖啡機咧就做咗一個櫃台，就放咗入去，就試過擺美集賣咖啡嘅袁啟俊嘅公婆啊，即係後生仔真係多嘢搞啊！咁啊，所以呢架車咧就襯翻嗰陣時嘅格調。咁而家完咗嗰個活動之後咧，賣咗幾輪啦，嗰個賣咖啡嗰個活動賣咗幾輪啦，咁佢就拆翻晒啦，拆翻晒咧，整翻晒啲 lace 窗簾啊，幾鬼有感覺啊，幾靚啊！所以袁家兄弟一係玩車係有品味，除咗袁啟樂係差啲嘅。咁啊嗱，尋晚咧佢就突然間佢話差唔多6點鐘先話，喂公子啊！部3條2係咪喺中心啊車時？我今晚過嚟攞啊咁樣，咁啊死啦！因為袁老師好少開啊嘛，就擺喺2號倉啊篤篤。咁好啦，好多其他公司阿卓尋日有部車擺喺度，仲有公司有其他車啊擺喺度，咁公司就落曬班咯喎。咁好啦，揾車時啦，因為部3條2最篤篤，有2部車壓住佢。揾車時我打咗成20個電話。問嚟問去，傳嚟傳去，唔知啊咩問邊個，打成20個電話，足搞咗成個鐘頭先揾到條車匙。去到公司上面擺車匙，開下卓嗰條車匙，原來喺我哋上邊公司擺車匙嘅嗰一格嘅反起個底，都唔知點解擺到咁神秘，擺到咁隱蔽。咁後來我阿袁啟俊話：咁我嚟唔嚟好啊？我早啲講嘛，你早啲俾我有個準備，又唔使搞到我咁理氣啊，落晒班嗰啲人係嘛？咁啊又要打電話啦，又要揾車匙啦，跟住仲要移幾架車先俾佢停出嚟俾佢咁樣。咁啊 OK 啦，反正都係自己有，都係唯有咁啦。但係所有做嘢咧，唔好搞到咁問。嗱，袁啟俊鬧你啊，你唔好搞到咁問，搞到我哋頻頻輪嚇。OK，咁啊講完阿俊架車意外咧，就嗱CRV 我哋就全車翻新，因為我哋成為西見咗幾日。咁咧啱啱噴完漆嘅車咧，最好都係等佢曬一曬太陽，等佢啲光有縮先再做啲鏡面嘅拋光啊，所以就擺埋一邊冇理佢。咁同埋咧有個倒後鏡嘅摺疊係壞咗嘅，呢
呢個右後視鏡接別壞咗，咁啊睇過就蝕晒啦，整唔到啦，就唯有買過一個後視鏡嘅總成。咁但係買呢個總成咧，佢呢個外殼就冇顏色嘅，所以就拎咗去噴油，噴完油之後再翻嚟換咗佢，咁就可以再進下一步嘅拋光啊、搞衞生啊，就可以交噶啦。呢部車全車啱翻新，搞咗3萬幾蚊啊！架車，呢位車主就好捨得㗎，多謝關照先 ，thank you。好，咁啊，希望翻到嚟你身邊咧，你會滿意，因為拋完之後你再睇佢咧，你成個人感覺會喜出望外，絕對靚。OK， 好，2號倉行轉，2號倉咧嗱，依架BR2Z 咧就係我哋嗰位開部奧迪 Q5 保時捷機器嗰一部啊。佢依位車主嘅另外一架車，咁佢係尋日突然間係公子救命啊！我部車突然間有異響，都唔係突然間，反正我部車有異響。翻去寫成睇過，又好似發現唔到啲咩問題，咁我都係不如你幫我跟啦。睇下幾時有時間，睇下需唔需要預約，我唔使啦。你呢啲過嚟升一升望一望嘅，你隨時嚟啦咁樣。咁啊，尋日晚黑6點幾到嘅，咁今日阿華同佢解決咗啦。咁其實原因係冇嘢爛。升起身所有嘅膠套啊、擺臂啊、球頭啊、避震啊，乜嘢都冇啊，乜嘢都冇事，因為公里數都唔多嘅。咁原因係咩咧？個四方架有啲螺絲鬆咗，咁啊全部用扭力扳手全部同佢跟過晒，而家就今朝一試就冇異響啦。咁啊車主係非常之感激啦，佢話同我解決咗咁困擾嘅問題啊，查又查唔到咩事啊，但係硬係有聲好煩噶嘛，幾多錢啊咁樣我就唔使啦，揾我拎個螺絲加固下啫嘛，感謝咁樣非常之好啊，咁啊其實呢啲真係舉手之勞嘅，我哋唔需要計較嚇。OK， 咁另外咧就甲殼蟲，依個甲殼蟲係 20T 嘅，2.0T 嘅，依架車嘅車主咧就之前亦都有一架野馬喺我度全車整備嘅，咁依個係另外一架車，咁而依架車咧係佢人生第一架車開到而家嘅。咁所以佢話：我要救翻生佢咯，執翻正佢就全車整備。咁啊，跟住我再睇佢咧，嗱依邊嘅葉子板咧就冇光油嘅，啞晒色㗎啦，冇光油嘅，有一啲光油都冇。咁同埋咧，全車係有幾隻門同葉子板都唔同色嘅，係啦，全車都係鴛鴦嘅，即係幅都油漆都唔咩咁。我話呢啲噴唔噴啊？咁樣佢話。全車噴，跟住佢又問咗個問題啊！佢話喂嗱，我依架車嘅油漆咧係冇珍珠冇即係冇閃嘅，係冇即係純粹就係淨色嘅油漆，冇任何珍珠粉喺度。咁如果我做雙磨雙噴，會唔會影響嗰個光澤啊？嗱，首先咧雙磨雙噴，如果係施工喺淺色嘅漆面嘅車系咧，係會好起彩。特別嗰啲咩紅色啊、黑色都得嚇，但係為咗就即係可能白色會吸光嗰啲咧，就唔會太明顯。但係淺色車係嗰啲鮮啲嗰啲咧係好出彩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如果係想佢有珍珠，咁依次全車翻新嘅時候就可以粗珍珠、有珍珠、珍珠嘅密度都可以任你去揀。你唔識揀咧，我可以噴幾個色板俾你，你再去我中意呢隻效果。甚至乎你話唔使啦，我都係按翻個原車啦。雙磨雙噴，等佢起彩啲，等佢感覺飽潤啲，亦都得。咁你又按照翻個原車嘅車架號碼去調翻呢個油漆嘅配方。咁然後我哋再做完第一陣光油之後咧，乾佢2日，省透，再罩第二浸清漆落去，咁成部車就好飽潤㗎啦。咁同埋我哋之前有架Mark21，咁啊啱啱就已經係噴好咗雙磨雙噴，再去內飾廠裝好晒所有嘅內飾，就準備翻嚟㗎啦。咁而家點解未翻咧？再翻去噴漆廠，等佢收縮2日之後咧，重新再磨一次嗰個清漆，再做個拋光打磨。咁翻嚟我哋先再用鏡面還原蠟去將佢拋靚。咁啊，期待下期工作匯報咧，就算整好，我會試透交得都好，我絕對會下期工作匯報等佢亮上埋，等你哋嘩然下，我先交俾個車主嘅嚇。OK， 咁呢架車就咁啦，按部就班。有工位就同佢全車檢查，做完機修嘅施工之後，先再做呢個噴漆。咁啊內籠我見到仲係幾靚嘅。咁啊再次多謝呢位車主你5關照先啦。咁啊尋日呢位車主咧嚟到好好傾，咁啊佢係瘦版張繼聰，個樣當然比張繼聰靚啦。咁但係個髮型啊、着裝啊都係我哋呢啲咁樣嘅嗰啲卡姿佬嚟㗎咁樣，牛仔衫啦、長頭髮啦，有張繼聰咁嘅長度啦，好鬼有型嘅。即係反正我哋睇我哋嚟整車啲 friend 咧，就係支支整整都係個一類人嚟㗎啦。咁啊多謝你再次關照啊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好，咁另外就都冇乜嘢㗎啦。嗱，依架車就快修快補嘅啫。就冇咩好講嘅，換個機油洗下車，冇咩好講嚇。咁啊，另外菲亞特已經冇嘢講啦。仲有部香港車係依架香港車咧，就之前佢係上期我講過啦，佢嘅避震咧，因為喺香港換完之後咧，就有一口螺絲係冇上緊，咁所以會行起身有個異響，同佢加翻力咧就解決咗問題啦。咁第二樣要整嘅咧就係佢空調係唔良嘅，佢空調壓縮機彎咗，咁啊後來就同佢換啦。換完空調壓縮機之後咧，就有個現象啦。
行怠速就唔亮嘅。咁啊，當俾住油咧，油門嗰個轉數上去咧，個泵係工作嘅。咁再同佢去查再同佢去睇咧，高壓同埋低壓都偏低，係好低。咁另外咧，摸條高壓管咧係凍嘅，即係證明咧就係個管路成個系統，空調管道嘅系統就唔暢順，即係可能有堵塞啊咁樣。咁於是咧再同佢換埋膨脹閥，再同佢換埋一個乾燥瓶。其實咧換得壓縮機咧，其實我建議啊，係將呢個空調嘅膨脹閥同埋呢個乾燥瓶一抽換晒佢，仲要將嗰啲管道通晒佢，咁樣先會係最安樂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通，咁你咪二次施工咯，等於。但係當然啦，呢個唔會收個客錢啊。咁第二樣嘢，如果你管道入邊係因為之前嘅壓縮機揦死咗，有鐵粉入到啲管道咧，你唔去清，唔去換埋呢兩個乾燥瓶啊呢啲，佢可能啲鐵粉咧又會入咗個新嘅壓縮機嗰度，咁啊即刻就彎㗎啦。所以其實換壓縮機咧，最好建議都係連埋乾燥瓶同埋呢個膨脹閥一套嚟換，清埋啲管道，咁啊最穩陣嘅。咁視乎平與唔平咯，因為如果係平嘅就建議一抽換啦，貴嘅就即係勤勞勇敢笨實抵諗咁樣做多兩樣咯，冇所謂嘅。咁而家就同佢換咗呢兩樣之後咧，就同佢而家加緊壓，嗱加緊壓，再睇多個零兩個鐘咧，唔會跌唔會瀉壓咧，我哋同佢加雪種，加完雪種可以試車噶啦。咁做嘢就要細緻啲，就咁樣啦嚇。咁OK，呢架車就講完啦。咁講到細緻咧，袁啟俊最近都出咗鑊嘢嘅，都幾慘嘅。我都拍一條片講咗呢個行業嘅亂象。咁具體係點就留意咗條片啦。咁都可以講一講係一件點嘅事。袁啟俊有部 LC95噶嘛，阿袁老師負責買，袁啟俊係負責養咁樣。嗰架車係去年審完之後咧，幫我年審嗰人就話：喂，你個車發動機異響喎咁樣。跟住阿俊就好懵逼啦，異響咁你同我睇下咩事啦咁樣。咁都未睇咩，即係未同阿俊溝通下一步要點做嘅情況之下，就已經落咗副機器，波散咗。咁係真係要大修嘅，但係阿俊話我成件事好懵逼啊！去年審下副機器散晒就話大修，一係換機頭，即係成件事好懵逼啦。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行業嘅亂象嚟嘅。做我哋呢行咧，最要每一個環節一定要同個客戶同步。咁呢樣嘢係唔會有交嗌嘅。好啦，當如果你冇呢個溝通，阿俊，哎呀，我唔想喺呢度整，我都係想俾阿公子，我又放心啦，同埋自己老友記揾件又會同我盡責，即係會信任呢度啦嚇。想走咁死啦！你拆咗咁多嘢斬晒，咁人哋唔會唔收你錢吧？咁你一收錢，人哋咪覺得係強買強賣，呢樣嘢講唔清嘛。所以做我哋服務性行業一定要好謹慎每一個細節，魔鬼在細節中啊！但係如果呢樣嘢一稍為會講唔清咧，就死啦！咁我相信都唔會有翻轉頭啦，呢啲生意係嘛？就有件咁樣嘅事咯。咁我就將呢個視頻係記錄咗落嚟，遲下喺我哋中心嘅 B31號會同大家去講述嘅。OK， 好。咁講完外邊之後就喂大家 U 棚下邊，唔好嘈啊！唔好嘈住我講嘢啊！有飲咖啡啊？咩啊？飲咖啡啊佢？唔係。飲咖啡啊請我飲杯啦。攞禮品翻嚟啫。就唔俾啲我？有冇得俾我哋啲 friend 啊？啲禮品？唔知我睇下。睇下有我哋抽10份啊嗱。唔係，屌有多先講啊！有多你同我講，你同我講有嘅，我抽10份送俾我哋啲觀眾，好嘛？必須。但阿莫多謝阿 Benjamin。唔係多謝我，唔係咁你幫我問下記得啊嚇，記得啊！如果冇就唔緊要啦，忠心自己嚟；如果有就最好，食下工嘅。好啦，嗱，位喺 U 棚下邊，飛度咧就快手快補，就搞啲咩咧？換咗個機油，跟住光咗隻碟，換咗曬啲皮，咁走得噶啦，1000零蚊搞掂嚇。咁另外嗱，恆生嘅車，所以路虎咧真係唔係呢日路噶啦。之前就長期都會喺度跟住啦，咁其實都係每次俾佢都係將問題同埋架車嘅狀態已經係 keep 翻好俾佢嘅，咁佢開住都係起碼係2-3個月先至會有新嘅問題，係鑊新鮮鑊金㗎嚇。咁於是咧，突然間有一日啊，恆生啊俾電話阿峰，開下，突然間bah成地都係水，都唔知邊度咁樣，咁即刻就拖車拖過嚟，一睇水泵，呢個水泵鬆咗，入邊啲軸承爆咗啊！咁而家同佢換啦，嗱佢又好在唔貴喎，即係當然全新原裝嘅就1000零蚊啦，呢嚿嘢。咁同佢揾得蓋樹嘅就幾百蚊搞掂啦，咁500零蚊啊，好似差唔多啦。咁其實鑊都係唔係使好多錢嘅嘢，但係就會令到你好煩啊。咁所以呢啲車都真係你要 keep 得佢好，你都真係不斷要花精力啊、心思啊。呢部係攬勝嚟嘅，攬勝行政版，要花精力啦、花心思啦、花時間啦，揾錢去養，先會養得佢靚嚇。咁解決問題就得啦，係唔緊要啦。咁另外嗰架335就冇咩講啦，之前係噴漆嗰部，而家車主出咗差，未得人過嚟攞車，咁出差翻嚟就攞走噶啦嚇。咁雨棚下邊講完咧，
我哋係車間行村嗱，車間行村咧，我哋有部洗緊車嘅純電嘅悍馬，哇！真係闊到啊，幾個有型啊嘛！即係嗱，成架車咧雖然佢係純電，咁但係成個外觀嘅設計同埋氣場咧，都係有翻以前悍馬嘅嗰一個勢頭喺度嘅。咁你睇一睇啦，嗱，你睇個轆，呢個轆嘅闊度同埋你睇8口螺絲，呢度備胎啫，你睇8口螺絲，2、4、6、8口螺絲咬住個轆。即係如果你真係去到出邊爆胎咧，你要竇呢個備胎落嚟一嘅係，都幾重。同埋嗱，再睇條擺臂，嗰條擺臂啊，幾鬼粗啊係嘛？呢條擺臂冇4000、5000你買到。再睇條避震，你睇條氣避震，幾鬼型啊！真係型鬼到啊！咁啊，阿老闆問 friend 借翻嚟去拍嘢嘅，咁而家拍完洗乾淨就俾翻佢個朋友噶啦咁樣。咁啊，車頭。呢個唔係寶物車嚟㗎，出得街㗎係嘛？啊，如果唔出得街 cut 咗佢啦，出得嘅上晒牌㗎啦，用家嘅車嚟㗎嚇。嗱，都係有翻以前悍馬嘅嗰個勢喺度嘅，都仲係咁有型啊，硬橋硬馬。但係咧電耗咁啊，同埋重量5噸，咁啊唔知開佢貴定係開油車貴啦嚇，應該差唔多嘅啫。咁另外嗱，寶馬就鍍精嘅，咁而家啱就做完呢個呢個中立嘅去除。全部漆面上面嘅劃痕，咁下一步咧就要用鏡面還原蠟去將佢拋擰，拋到佢反光鏡面，先最後到再嚟脫脂，脫完脂最後到蒸體上去，係一個咁樣嘅流程啦。咁而家就啱係中立拋完就沖乾淨，咁我嗌拍工做部嗌停嘅啫，啊仲未係倒得到蒸上去嘅狀態嚟嘅而家，因為仲未起彩啊，一起咗彩咧，成架車望落去好似粒糖咁咧，得啦就可以倒蒸封存住佢啦嚇。咁另外嗱，我架車啦。我車咧就去城懷車展擺完啦，咁好多 friend 都見到我部車啦，咁有啲 friend 就話喂幾年㗎咯咁樣，你唔好理。咁我架車咁肯定係我攤位啦，係嘛？你唔好理幾年嚇，4年啦嚇，但係都好多人圍住嚟睇嘅。咁真係即係我覺得呢一款嘅寶馬呢一款嘅開篷車同埋 E46 咧就偏老一啲，同埋帆布頂咧，畢竟都係有歲月嘅痕跡。係會舊口，但係呢個硬頂嘅敞篷車，當你開咗個篷咧，嗰一手優雅，嗰一手姿態係真係表露無遺嘅。咁但係咧，畢竟我架車到我手都第5年啦，第5個年頭啦。咁我嗰日開起身咧，因為停得多就少開。呢啲車都係咁噶啦，你少開咧，唔係呢樣就嗰樣噶啦。咁我發現咧就好多異響個底盤，有啲焗焗聲嗰啲咁樣。咁啊，跟住車展一翻到嚟，我就即刻阿華你全部同我停一停，幫我睇睇部車啦，因為我呢部車真係想長期持有嘅。咁有聲咁，你梗係周身唔聚財啊嘛！咁啊，升起身睇咧就4條避震要換，跟住咧有個球頭係漏油，咁另外有啲膠套係爛咗，咁同埋漏油啦。方向機油管漏嘅，咁我而家揾咗條拆車好靚嘅，就600-700蚊，全新嘅可能要2000啊！咁我而家就600-700蚊嗰條。咁另外就仲有機油膠下沉，咁另外就仲有啲膠圈啊，會有少少嘅滲油。咁但係總體嚟講咧，車況仲係好好，積碳冇嘅。我開咗咁多年之後，可能自己嘅開車嘅習慣啦，又同埋我多數都唔會話點樣塞車去開，因為開呢啲車你要開咗個篷爽我先開嘅，咁就開得少啦嚇。咁同埋就車況就係好好，曲軸後油風、嗰個時候風，使乜要吊波箱、吊機器嗰啲全部冇事，咁所以部車仲係 keep 得幾好嘅狀態嘅。咁啊執靚佢啦，執靚佢。咁啊嗰日現場咧有好多 friend，喂公子我就係想要你呢部。即係我中意呢一款，我可以去揾啊！但我就係想你呢部，你買唔買咁樣？咁我諗啦，我買咗買乜嘢咧？我都唔知道，因為我未揾到下一個新歡啊，所以暫時我仲係想 keep 住嘅。咁同埋啲 friend，我啲同事咧，阿峰嗰啲話點？如果真係諗住買就唔好整啦。我話唔係，嗱呢個係價值觀。就算我賣，我都要整翻好晒先會賣。因為點解？你整好晒賣俾人哋，人哋過嚟試你架車，同埋人哋揸住喺手，人哋會爽啊嘛，舒服啊嘛。你留咁多手尾俾人哋，人哋買一架車仲要煩呢樣整嗰樣整嗰樣，人哋係好唔舒服一件事。咁我寧願咪同你傾啫嘛。嗱，我整咗咁多錢啊，我搞呢次搞成4-5千蚊㗎啦，整咁多錢嗱，我折半啦，或者傾啫，你唔得咪算咯，冇所謂啦。但係我覺得做嘢都係一日未賣，一日喺你手都係你自己嘅嘢。咁我點解唔對佢好啲啫？係嘛，對佢好咗先，唔好講咁多。結果係點？後話一啲都唔重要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價值觀啦。你唔好諗住係賣俾人哋，就係一碟齋俾人哋，你唔會賣得到，甚至乎亦都唔會價錢賣得好。講完啦嚇，OK。咁啊而家係件咧就到齊喺晒度㗎啦。晏少少，阿華就會同我安排師傅去跟去搞嚇。咁好啦，依架先啦。嗱，依架都係香港車嗰部奧迪 RS4。咁啊，依架車咧就首先咧
上次係講個壓縮機係彎嘅，咁而家同佢換咗啦。呢個就係拆落嚟嘅壓縮機，佢唔係行皮帶，你見唔見啊？好多壓縮機咧，呢度有個皮帶碌，有條皮帶箍住嘛。佢唔係嘅，嗱，呢度係有條軸喺個位置，呢個係新㗎嚇，呢個係舊嘅，就一路通到去發動機嘅尾部末端啊。咁所以咧拆呢個壓縮機咧，你唔拆個前嘴拆成咁，根本就係換唔到嘅。呢個其一，其二咧，當我一拆咗呢個前嘴嘅時候咧，就發覺佢咧呢啲地方全部係有油滲落嚟，呢啲地方濕晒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做嘢咁啦，拆得落嚟咧，點解要打晒呢啲膠啊？其實佢冇漏嘅啊，但係因為如果呢啲地方以後漏油咧，又要拆到咁犀利先會搞得到，你不如拆落嚟咧，就順便同佢抿埋膠，咁樣抿都可以係防止佢漏油，係啦。咁啊，順便去做啦，呢個唔會計工時嘅。咁另外咧，嗱，發現呢個地方漏油咧，廢氣閥喺個進氣歧管，咁本來其實可以唔拆進氣歧管嘅，但係廢氣閥係進氣歧管下邊，咁我哋就同車主溝通嗱，我哋要同你處理呢個漏油咧，而家睇到係廢氣閥嗰度滲咗落嚟，喺度直情掉落嚟嘅，濕晒嘅，咁就要拆進氣歧管，拆得進氣歧管咧，不如順便同你清埋積碳，就報一個打包嘅項目嘅價錢俾佢。咁車主話嗱，呢架車咧我接咗手年零，我啱二手車買翻嚟無耐嗰陣時咧，就同我講清過㗎啦，咁樣，咁所以我唔使清啦，咁樣，咁唔清我咁樣拆，其實清唔清就多個料窿㗎咋，又唔多得幾多工時啊，所以我都係照計㗎啦。咁後來咁啊車主話咁，既然拆得開啊清啦，你話清就清啦咁樣，一拆嗱。果然，我唔知佢買之前係咪真係清過啦？你睇積碳多到，我覺得就應該未清過嘅。咁好在我哋就多個心眼同個車主去睇一睇漏油呢樣嘢。好啦，其次咧，清積碳以外咧，嗱換嗰個進氣閥咧，呢架車啲件咧，因為真係冷門嘅呢部車，八缸機嚇，奧迪嘅八缸機，唔知係咪我唔知係咪啦嚇 EA824 我唔知係咪啦嚇，咁啊真係少件。新件係冇嘅，同埋香港車咧，基本上你喺平台揾咧，一輸入個車架號碼，佢識別唔到就唔使往下查㗎啦。所有平台裏邊嘅配件商都唔會查得到㗎啦。咁唯有揾我哋熟悉嘅做奧迪啊嗰啲嘅人去同我哋揾啦。上次我講過啦，死啦！你咪依樣拎嚟又唔啱，嗰樣拎嚟又唔啱，一唔啱又要訂2日、3日、4日，又有排行啊！呢架車仲要。咁啊，而家咧有條進氣管，我就叫配件佬就拎走咗，拎翻去對啊，就係喺呢個廢氣閥嘅上邊接出嚟嘅就。漏氣漏油啊！咁另外其次咧就仲有呢個位置咧，佢仲有一嚿機腳膠，呢個係發動機嘅前機膠，細細嚿嘅啫。佢話裂晒爛晒，咁啊同佢訂揾勻都冇，咁啊唯有揾拆車啦。拆車都係北京有一卸有嘅，浙江有一卸有嘅。咁啊北京嗰個咧臨發過嚟之前再一睇，寄到過嚟係唔啱嘅。咁而家再展望就係浙江嗰個，但係都唔平啊！嗰嚿膠5大嚿嘅啫，5細咁大嚿，已經去到成1500-1600蚊。所以啲車真係，唉，你養佢真係一殼眼淚啊！咁所以咧，呢架車咧，車主如果有睇我都講過啦，工時咧可能相對會調整啲嘅，因為你壓住個工位時間長，同埋真係花嘅精力心機，同埋你睇下咁大副機器咁細個空間，我要拆到咁先去換壓縮機，咁肯定會自然貴少少啦。呢個希望理解啦。咁而家係等我哋配件佬去再對嗰條廢氣管同埋個機腳膠。對到啊，再揾到翻嚟先，再往下搞咯，咁樣。咁啊，車主咧嗱訂嗰個膠咧訂到要等2個星期，咁我點搞啊？等2個星期，唉，反正真係搞死人啦。咁啊講完啦，仲有嗱，佢呢個廢氣閥嘅墊都係漏油嘅，呢啲膠圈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漏油嘅，係啦，咁啊同佢換咗。咁啊，仲要啲時間啦呢架車嚇，咁基本上講完啦。咁啊，另外嗱 GK5就係我個妹個表弟，係啦。咁呢架車咧就按部就班啦，佢本來嗰副避震咧，嗰度避震咧，就因為佢係新車無耐就已經改咗呢套減壓避震，就一路用到而家就 Jap 咗㗎啦。咁嗰陣時我同佢溝通咧就話嗱，我嘗試下寄俾整避震嘅嗰一條友，等佢報個價，睇下有冇整嘅價值。如果係好貴，就不如買新。咁如果係唔貴嘅，可能仲要比新平嘅，我就建議不如整咁樣。咁車主話好啦，咁你同我把控啦咁樣。咁我拆咗落嚟寄俾嗰個整避震嗰個人咯喎嚇，咁嗰個人咧，我係好有交代嘅。佢同我拆開咗嚟睇，嗱入邊個銅芯蝕咗，嗰啲油封漏油諸如此類，同你整翻有整嘅價值，因為呢套都係好嘢嚟嘅。咁啊一味又唔報價俾我，我哋報價啦咁樣，我到時先報俾你啦。咁我好，咁我先同車主溝通，我係有晒截圖㗎。點知到晚黑8點鐘，搞癲鬆啲咁樣，搞癲鬆啲喎，價你都未報，我未同個車主講，你點搞癲？咁點俾錢你啊？後來咁我話幾多錢啦？咁佢話收知唔知4300蚊？咁因為佢而家換咗係KYB 嘅黃銅，都要5000幾一套嘅。咁我一度比新嘅要平
啊，仲要你套搞咬就整得翻好，我覺得都有用嘅價值啦。我就即刻同車主溝通，車主話都係換啦咁樣，咁啊好啦，都係換，咁肯定呢啲錢唔可以同車主收啦。咁啊問題嚟啦，咁我又唔會俾佢噶嘛。咁佢又做到嘢整好晒嗱，所以做嘢咪唔好嘥啲弄衝啦。按部就班，跟住我即刻將我同佢對話截圖，我話嗱講明嘅，我係兩次，我話同車主報價先，我話好。等一等，車主覆咗之後，我再同你落實。我係有晒呢個截圖嘅。嗱，我成本價啦，咩譬如我唔關事啦。呢度備陣咧，車主唔要啦，我俾咗你，你唔好問我收錢，我唔會俾錢你嘅。我亦都唔會叫個車主俾錢我，係嘛？因為你自己實喺度仲造成嘅後果，唔關車主事，唔關我事。我係有晒同你溝通嘅，跟強㗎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就最後咧就應該就嬲咗我㗎啦。咁啊後來嗱，而家就同佢換咗個黃桶。咁點解仲有行喺度咁耐咧？我哋車錢就全民皆兵去晒現場啦。咁翻嚟之後咧。負責呢架車嘅機修工阿偉咧，因為屋企有喜事，咁就翻咗去休息2日。咁休息2日就肯定唔會叫第個接班嘅，因為所有嘢係佢跟手。你揾第個師傅嚟接班咧就會亂㗎啦。咁所以就足足行咗2日，就等阿偉放完假翻嚟，再同你往下搞。咁而家裝完避震咧，就可以落地試㗎啦。咁啊，阿李生如果係睇到咧，就唔好怪我嚇，因為即係兄弟吊頸唞下氣啦，人哋休息放假都要俾嘅咁樣。咁所以就耽誤多你2日咯嚇。OK， 咁啊冇咩特別啦。咁另外呢個唔俾車牌嘅。車主喺上面傾偈啊，喺上面坐住就快收快補，影個定鏡嚇，快收快補。咁啊搞咩咧？係搞裝行車記錄儀同埋換個剎車油係啦，快收快補冇咩搞。咁而家就走咗線㗎啦。嗱，拆晒啲膠條喺啲內襯裏邊，去同佢由頭到尾去走完條線之後裝翻個主機啊，咁啊再換埋剎車油就 OK 啦。嗱，呢抽嘅嘢仲喺度嚇。咁啊快收快補，咁有個兄弟就好傾嘅，咁啊啱咧，我就中午就有個兄弟過咗嚟，咁啊講起啲我哋啲兄弟嘅婚姻啊、自己嗰啲感情啊嗰啲咁樣，咁我就家本經㗎啦，咁我只不過就將我自己嘅睇法啊，點樣同太太一家人和睦相處嘅之道去分享下咁樣，咁呢位兄弟咧就原來嚟呢度之前咧就睇緊場地，訂緊酒席啊！恭喜晒先嚇！咁同埋咧就我話情懷車知有冇去玩啊？佢話：冇啊！嗰日要去試婚紗咁樣，嘿，好事啊 OK。咁啊佢話啊都估唔到我啱準備新婚嚟到啊，聽到呢啲嘢學習下先咁樣啊，好傾啦嚇 OK。咁啊都係嘛，吹下水咯，交流下。因為即的而且確係個個都有自己嘅一本經嘅，咁啊多啲去分享下啦，多啲去睇人哋會點樣去拆解啦，或者多人哋點樣去相處啦，都係互相交流同埋學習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嘅，唔好學嗰啲唔好嘅得㗎啦嚇。自己分是非黑白啦 ，OK。咁嗱，最後就3條2，呢個3條2咧就而家係全車檢查緊，咁啊車主反應咧就係底盤好鬆散，咁但係我哋去試咧過減速帶啊，行一啲埋面路都唔會好明顯，但係阿華再去試咧就即刻打死堂太S 型咁樣喺啲埋面路嚟試咧，就聽到後邊避震係 Jap 咗㗎啦，有聲嘅。咁另外咧車主又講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行住高速。行到大概係100鬆啲啦，一有啲大坡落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呱一聲咁樣。咁而家就聽都係關個避震事，因為底盤下邊咧冇其他啲咩底板鬆咗啊，會底板鬆咧佢會點咧？開得快食風，嗰個底板會向下揼咯，一揼會磨到個地，唔積奇。但係我哋睇過啲底板咧係唔發覺有呢樣嘢，咁應該都係避震㗎啦。咁而家就係全車仲係查緊，查完之後下個禮拜咧就應該可以同大家匯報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禮拜嘅內容就差唔多，咁啊再次多謝你嘅關注先，咁同埋就情懷車展，最後我唱情懷車嘅時候咧，的而且確係真係有激動咗，我有流淚嘅，咁我要想講一講啦，即係流淚嘅原因咧，係因為我每年都會好期待呢日，同埋嗰日會好亢奮啊個人。咁好啦，我唱完呢隻歌之後咧，就全部人上台合照，即係等於係畫句好尾聲啦。咁我係唔捨得，咁同埋。好熱情啊！大家，所以我係有啲感觸，有啲感慨，就唔係話乜嘢事咯嚇，冇咩話，哎呀，公司係咪唔開心啊？係咪益啲咩唔開心嘅事啊？冇，純粹就係激動。OK，咁啊，再多謝你嘅支持同埋捧場，咁啊，嚟約定你哋每年我哋年有今日。OK，拜拜，下禮拜見。